走咧冇人。市區即係聖誕樹下邊佢有範圍封住嘅，如果佢喺入邊咧，你企翻頭先個位。喂，煙花到啦，好睇啊！點解見你我而家？晚上 round up，晚上一樓first floor。睇住啊，睇住。好似呢度關咗啦。喂，我影相啊！我你影啊你。你呢度邊啊？我喺度睇住。
它是那个所有烟花的发源地，那边烟火是可以弄看那个。爸爸。哇！同埋睇住慢慢行。進來都有。这个很近啊。เราเขาก็ยืนมาเราไม่กินเราเหมือนเขามาหัน